維特革命，伊維特革命，革命，革命。好，而家喺我身邊嘅咧就有呢個 Rock Motel 嘅阿 Tim 同埋係咪金正恩啊？應該話係又係我，同埋大支嘢嘅林長坤同埋藍調人喺度嘅。 Hello，係啦，咁啊大支嘢究竟係乜東東咧？從來都未上過我節目嘅。雖然林長坤呢個人就上過好多次啦，唔係上過咁滯啦，直情已經係直根啊，直根啊，係啦，閻羅王。咁咩係大支嘢咧？大支嘢啊！大支嘢其實係一隊掃把香港嘅 Rockabilly 嘅樂隊啦，係我同阿藍調人同埋有3個隊員組成嘅。其實之前扭賽台都訪問過其中一個隊員嘅。Felix 係啦，就係講 Rockabilly 啊、飛機頭啊、扭 rock 啊嗰啲嘢嗰兩集係啦。咁原來咧就係有一隊 band 咧叫大支嘢嘅。咁其實我哋之前喺呢一個奇珍異寶奧妙展裏面咧都有展出過阿藍調人嘅一支 double bass 嘅。係啊 double bass 係咩咧？係低音大提琴，嚇，就係喺管弦樂團裏邊最大支、最低音嘅樂器，咁有6尺高過我嘅。咁點解佢會喺隊 band 入邊咧？因為以前啲人攞嚟夾 band，佢哋未有電 bass 就攞嚟做低音樂器啦。哦，咁會唔會係因為有呢一個樂器喺你哋個 band 度，所以你哋 band 叫大支啊？都唔係嘅，咁因為 Rockabilly band 通常我哋而家現代玩 Rockabilly 啲人都會用翻呢個樂器噶啦。咁樣啦，咁我哋大支嘢只係我哋嘅態度啫。其實囂張啦，係喎，叫佢把聲咁沉實，你就知啦。係嘛？囂張啊，囂屎啊，囂屎啊，其實係咯，中意做自己中意嘅嘢咯，唔中意嘅嘢就唔做咁樣咯。係一個態度咁樣啦。都係嘅，係啦。你哋夾咗幾耐咧？呢隊 band？其實夾咗2年多啦，係啦，差唔多啦。咁我哋其實做緊一隻專輯嘅，係咁但係 anyway 啦，即係呢種音樂其實可能喺香港好少有，極少啦。咁亦都嗰個聲好難話做到好，我哋要做到好懷舊啊。咁變咗真係要一啲功夫，所以製作係嘥咗好多時間，到依家未做到盡善盡美，所以我哋未必想咁快將我哋嘅唱片放出嚟俾大家聽啊，咁樣咯。所以一路都未有聽聞過你哋嘅歌嘅，一路以嚟。但係其實夾咗2年㗎啦，咁樣。係啦，好大支嘢㗎。係咁但係咧就適逢咧就同Rock Motel，因為我同阿藍調人咧都有另外一個主辦呢個演出嘅組織嘅，咁啊叫 Rest 嘅，咁咧就咁適逢其會咁啊同 Rock Motel 咧就情投意合啦，係啦，咁咧就我哋就好想做一個香港即係絕無僅有，我諗叫做係咪啊？史無前例啊，係嘛？可唔可以咁講？我諗叫做算叫第一個咧，可以咁講嘅，係咯，全 Rockabilly 嘅 festival 咁樣啦。即係可能有人以前做過，但係我哋唔知啦。可能我哋唔知啦，冇記錄過，同埋即係想好似之前做啲 show 咁樣，想再推開啲咯，多啲人睇咯咁樣。咁其實香港有幾多 Rockabilly 嘅 band 咧？你要搞個 festival 喎，大佬。其實咧，如果落蘭桂坊或者高啲嗰啲地方咧，你會聽到人話，即係Rockabilly 又唔係香港絕跡冇嘅嘢嘅，我相信。其實，但係咧，我諗好多人會好似我咁樣。其實我諗我就係一個典型嘅例子。聽到話俾你知係咩你唔知，但係你開啲歌嚟聽咧，你就原來呢啲就叫 Rockabilly。跟住有時喺街度咧，或者去啲高級餐廳啊，或者去啲玩嘅地方啊，會見到。咁但係你又唔會好在意喺心咁樣咯。係啦。咁你話香港有冇 Rockabilly band 咧？我相信係冇人會去深究啊。所以但係 band 你都一定識得多㗎啦。咁你哋搞 show 搞咁耐，而我哋知嘅梗係我哋知嘅就係知大支嘢咯。咁大支係啊，成個眼前面都係大支嘢咁好。唔係，但係你話講真，好係香港玩 Rockabilly 嘅就真係。有高調活動活躍嘅就真係唔見有，低調嘅都有一隊，不過我咁解散咗，叫 L Destroyer 係咪啊？係啊，因為佢前個 bass 手Maggie 過咗身，
係啦，Maggie 啊，係啊，咁就冇再玩啦。係啊，外籍人士嘅 Rockabilly 樂隊香港，咁其實就即係可能而家暫時即係大家揾到資料，可能就係得Big Rock 我哋大支嘢隊咯，係啦，咁關於呢個 festival 咧，你哋諗住幾時搞啊？同埋點樣搞咧？如果真係咁少 Rockabilly band，其實 Rockabilly 除咗 band 之外，仲有好多文化啦。嗱，即係我又係一個例子。嚇，你又係一個例子。因為即係回説翻點解會做呢件事咧？即係有一次同我仲記得係同阿坤佢哋咧係去睇竹針毛嗰個彈翻出嚟音樂會啊。咁咧咁喺度傾偈啦，跟住就講 Rockabilly 啦，咁因為一直其實咧，你見呢一兩年其實好多人都中意聽 band 㗎啦，係啊。但係咧，你會發現咧，好多咧其實可能又唔係話真係會好似樣嘢都會揾㗎喎。最容易揾到可能係 Kolor 啊、Tonic 啊、Supermoon 啊，咁咧佢哋會比較容易聚焦到嘅。咁既然係咁啦，不如我哋試下做一啲其他嘅嘢啦。咁即係我自己個人就好即係多啲款式啦，咁樣。係啦，咁你音樂唔係淨係得幾類㗎嘛。係啦。咁咪跟住佢又講開 Rockabilly 喎，咁啊娓到來 Rockabilly 係啲咩嚟啊？咁啊原來我有好多都唔知嘅喎，但係咧同時其實 Rockabilly 入邊又有好多係文化嘅嘢，即係好似你玩烹咁樣，你除咗音樂之外，你仲可能有好多普世價值嘅嘢入邊，你揾到個踩板啊、雞冠頭啊、釘啊、窩釘啊咁樣呢啲喺度。其實 Rockabilly 都有好多呢啲周邊嘅嘢嘅，即係一整個年代嘅文化嚟嘅。即係冇最大個特色就係貓王啦，我覺得。係。咁貓王佢其實係開創咗一個偶像嘅潮流噶嘛。即係其實喺貓王之前，一個好係有偶像嘅一個icon 嘅歌手咧，其實唔係好出嘅。係貓王佢成為咗一個偶像，有好多人追，即係追星咁樣。其實貓王出現嘅，但係即係呢個係我以前知啦。但係佢原來 back up 住佢後邊一個咁大嘅 culture 就係 Rockabilly 咁樣，即係嗰個年代。咁跟住我覺得其實好好喎呢樣嘢。咁而佢哋簡直係表姐啦。咁不如諗下啲嘢搞下啦。係咯，咁亦都係一個緣分嚟嘅，因為嗰陣時阿 Tim 佢同呢個小肥豬佢哋去咗台灣嗰個春立咧，咁就買到一隊叫做台灣嘅一隊 Rockabilly 樂隊叫 Full House 嘅唱片過嚟。咁因為除咗有隊叫雞腿飯嘅台北Rockabilly 樂隊之外咧，個雞腿飯個吉他手係范曉萱個男朋友啦。咁依家都係同佢彈緊吉他。咁冇咗之後其實好少。咁但係驚為天人啦。咁啊，大家討論啦，就聽啦，咁開始一個即係可能開始我哋同阿 Tim 嗰種一齊搞呢個 show 嘅緣分啦。咁直至到我哋Big Rock 上年係咪一齊去咗台灣同 Full House 演出？係啊，上年嘅9月，係啦，我哋第一次嘅演出係啦，咁就貢獻咗俾人哋，都唔係香港，係好大支嘢都係啊，好大支嘢噶。咁我哋都其實因為呢個我哋而家合作做呢個festival 啦，咁我哋今日就都帶咗我哋 Big Rock 首次嘅一個 demo 版嘅我哋自己嘅歌上嚟，首度喺大氣電波播放俾大家聽。咁隻歌你介紹？勁耐喎，勁秘密喎，我都未聽過喎。係啊，未有人聽過㗎。只係得我哋隊員之間聽過首歌，就由本樂團嘅鼓手兼監製譚日陽 Barry 先生作曲，由我本人藍調人填詞。喺我人生最低迷嘅打工仔時候作出呢個填詞，個歌名叫做《打工仔怨曲》。而家唔係打工仔咯，係嘛？而家係老細啦喎！而家係無業，係啊，老細啊，我係老細。喂，其實我諗我之前有少少 get 錯咗，即係嗰個 Rockabilly Festival，可能我係諗咗話，我有好多隊係咁輪住唱嗰啲，但係反而而家你哋咁樣講咧，我覺得似係一個 Rockabilly theme 嘅嘉年華會，裡面會有冇錯，即係音樂係其中一部分，但係仲有好多其他嘢嘅。係啊，其實係嘅。嗰陣時咁我就喺度問啦，喂會有啲咩嘢啊？即係。係咯，會有啲咩嘢咧？裏邊大提琴你會一講啊，低音大提琴會一講到啦，但係其實仲有好多飛機頭啦。咁呢啲會唔會有人即席咁樣幫啲男仔梳啲飛機頭咧？係冇錯，有啲攤檔嗰啲，我相信會有。紋身有冇啊？
我哋都好想要。係啊，諗緊揾啲 live tattoo，你整唔整啊？整啊！整啊 book 啊，到時就嗰日嚟示範俾人。我係其中一個 show 係咪啊？係啊，其實紋身係因為講，因為嗰陣時啲打完2次世界大戰咧，跟住好多海軍翻嚟咧，咁其實佢哋身上面紋咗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咁突然間一次過湧翻去美國咧，咁就突然間呢啲圖案就成為咗嗰個年代一啲好嘅熱潮，係啦，好 signature 嘅嘢咯。咁即係又唔係話 Rockabilly 係等於紋身，但係咧你會周遭你見到好多好靚嘅一啲圖案咧，係同 Rockabilly 係原來係有好直接嘅關係拉上咗嘅。係啊。咁呢樣嘢之後，咁仲有例如飛機頭頭先講咗啦，之前一直我哋喺度諗點樣做。電單車係啦，電單車啦，勁有型喎。皮褸啲皮褸係啦，跛卡皮都會逼啲皮褸出嚟。食嘢咧有冇嗰啲music 嗰啲？我哋研究緊整 music 或者整熱狗嘅。熱狗啦，可能會整。咁啊有即係呢啲男士啦，咁你諗下會唔會有女士？女士女仔有咩玩啊？偏 up girl 啦。哇，唔係個個都做到噶喎。係啊，你又試下啦。即係要物色啊，跟住仲有其實除咗皮褸之後，仲有其他啲衫嘅，保齡頭恤啊，咁樣啦，係啦，其實好多 fashion 啊，甚至乎一個即係好鮮明嘅形象嘅呢種音樂模式。咁所以其實亦都可能喺一個即係我哋搞 show 嘅地方，係一個可能一啲懷舊嘅裝扮嘅人入嚟去跳舞啊，咁成為一個好有趣嘅 party 嘅，可能到時嗰個情況就會係嚇。我見咧佢哋即係電單車，你哋咪每年會有一個聚會咁樣嘅，跟住個個就裝束到最行咁樣出嚟㗎嘛。嗰個係阿 Felix 隊長，即係嗰個就係一個機會去俾大家着到最行咁樣嚟啦。咁我覺得呢個 festival 都係嘅，因為平時未必可能會咁樣選擇㗎嘛，但係有相嘅，係啊，咁就靠住呢個 festival 咧，大家就可以扮到最行啦。係啊，咁如果即係講落我哋嘅樂隊嘅內容咧，頭先因為你都問過一個問題就係話冇 band 玩喎，咁即係香港人得 Big Rock 一隊，係啦，咁點算咧？台灣嗰隊請過嚟得唔得？咁其實我哋係有其他地方嘅樂隊會嚟參加嘅，係啊，即係我諗都要即係俾多啲人睇下，一方面嘅睇多啲唔同嘅 Rockabilly 嘅。病為香港人玩音樂咁樣啫，台灣人會點樣玩咧？其他地區嘅人點樣玩咧？係啦，咁樣。咁我哋都即係廣邀朋友，尤其是阿坤咁樣，佢哋嗰隊 band 去咗台灣玩之後，其實都結識到唔同嘅人。係咯，有晒 connection 啦。係都可以咁講嘅。咁今次參加我哋呢個festival 嘅其中一隊就係台灣，我同我哋上次一齊演出過嘅，叫 Sugar Lady， 係台北嘅。咁佢哋會應邀嚟表演一齊喺呢個 festival 度。你哋會唔會喺個 festival 嗰度賣你哋個碟啊？其實推出未啊？其實我哋有另外一個計劃嘅。咁就其實而家都係正在做緊嘅，咁就我諗 Big Rock 嘅碟未必講得到。Big Rock 嘅碟就應該未有㗎，但係做住隻 single 先得唔得？你哋大家可以偷錄收音機，播放嗰半首歌，或者大家俾啲支持我哋 push。等我哋啲 band 迷見到哇，好感動啊！唔做唔得，可能會快啲咧。係啦，因為我覺得呢個 festival 係好應該有你哋啲嘢喺度咯。係咯，其實我哋都有隻碟會喺度賣嘅。咁我哋咧為咗今次嘅 festival 咧，因為就頭先講過會有其他地方嘅 band 嚟啦，咁我哋就台灣舞廳一齊係啦，想做到更加國際化，咁就我哋搜羅咗亞洲地區嘅12隊樂隊。就每隊就貢獻一首歌出嚟，我哋會搞一個合輯，都好喎。咁會喺即場賣嘅，咁當中都會有我哋大支嘢嘅其中一首歌。其實都幾勁㗎！你喺香港，你要揾一隊 Rockabilly 咁難，但係佢一嗌一次過，係唔同亞洲地區，係啦，唔同亞洲地區，即係我都幾驚㗎！聽到嗰一下，哇！你哋做啲咁大嘅，你會唔會諗大咗？然之後過咗1個月之後，搞掂。即係實不相瞞，香港人本身去聽外國嘢咧，即係除非你美國、英國大 band 去機場聽嗰啲啦。但係其他嘅咧，其實係都真係比較少㗎。即係可能你有隊台灣嘅 indie band 嚟香港，大陸嘅 indie band 嚟香港，睇嘅人可能係寥寥可數嘅。係，亦都係睇嚟睇去都係嗰堆人嘅啫，其實。係啦，咁啊，即係如果咁我都好彩，呢幾個節目咧啲聽眾咧質素高好多。
黐住我啦，以後就係啦。咁咧去聽多啲啦。咁你咧聽到人哋玩音樂玩到一個咩水平咧？咁你會更加識得去享受音樂咯，我相信。同埋都學到嘢嘅，我覺得就算人哋係玩到咩水平，你要去接觸咯，因為點都會學到啲嘢嘅。係啊，同埋即係你會睇到香港嘅特色係乜啦，香港嘅好處啦，甚至乎可能有啲會唔會唔好處嘅地方啦。其實咁樣，我諗有香港算你話好封閉又唔係好算封閉，但係其實香港嘅伊甸先咧，我覺得可以再更加開放啲嘅。係啊，開放嘅意思係咩咧？聽多啲人哋啲嘢啦，你唔係淨係聽大 band 啦，其實有啲係我哋一齊同一個可能叫做同一個環境生存嘅人。香港有咁多掣肘，其實大陸啊、台灣啊，佢哋生活上面都有好多掣肘，佢哋點樣克服去玩音樂咧？其實呢樣嘢係好重要噶。喂，我哋成日可能話live house 嗰啲器材唔好，但係其實你試下喺大陸度玩咯。其實都係嗰啲器材唔係唔好噶嘛，形容嗰啲器材用爛啊，同埋有聲就得啦，冇聲添喎，係佢只係開得着咯，唔係出到聲咯，即係兩樣嘢。咁但係呢個情況原來佢哋嘅環境係咁樣培訓，即係咁樣去嗰個磨練出嚟嘅，冇錯。咁其實我哋好應該要去知道咯。咁你知道咗之後，你就會知道自己係一個咩 level 嘅人，即係我應該向咩方向。可能有時你覺得，哎呀，我哋錄咗6隻歌，我哋要出碟啦，但係原來唔係。你應該係要去練你嘅 performance 咯，即係呢啲你就係要由唔同文化嘅人嗰度去睇翻嚟，咁一來你學到嘢之餘，你就會突顯到自己文化嘅特色啦，即係呢樣係我哋好想去做嘅嘢。所以就會有呢個 Rockabilly 嘅 Festival，因為係一種比較大家少接觸嘅搖滾文化嚟嘅，係啊，喺香港度。係咯，即係多啲唔同嘅嘢啦。同埋我覺得就算唔熟悉呢個 Rockabilly 呢樣嘢，唔知自己有冇興趣都好咧，去到嗰度會好玩嘅，因為多嘢啊。係，即係唔係感覺淨係去一個 band show 咁樣，因為真係有好多嘢啊嘛。同埋啲即係其實幾有意思嘅，因為其實 Rockabilly 係其實搖滾樂嘅根源嚟嘅，可以咁講。始祖即係大家而家玩緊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都係由呢個即係由呢個體系度。發展好多支線而出現嘅，所以就尋根嘅呢個festival，我可以咁講下，可以嚟尋翻搖滾嘅根源，即係大家嚟進階啲嚟講嘅就係話，如果你自命係一個 rock 友嘅話咧，我相信你喺度會有共鳴，甚至乎可能台上表演者用嗰隻聲啊，可以嚟揾到一啲點滴嘅嘢，覺得哎呀好似曾相識咁樣，但係其實有好多嘢由 Rockabilly 都係一個50年代興起嘅產物，嚟到而家即係60-70年啦，已經即係呢60-70年有好多變化，其實你唔知去咗邊嘅其他嘅嘢，咁不如我哋由個源頭開始揾翻起啦。而呢個源頭原來哇，其實係好多好正嘅嘢咯，即係你淨係上網打 Rockabilly 呢幾個字去 search 啲圖啊，你已經睇到其實你揾到啲嘢，你覺得好正，即係你會我淨係將 search 翻嚟嗰啲圖咧，搜尋翻嚟啲圖，我將佢編落件衫嗰度，你都已經會覺得靚㗎啦，你中意，即係其實係好靚好正咯嗰件事。咁最重要嗰樣嘢啦，喺幾時搞？而家我哋暫定咗個時間，大約係7月中暑假。係啦，冇錯。趁 festival 嗰件事嘅咯。冇錯啦。咁都係呢個時間就大家都係最不論係香港人啦，喺香港嘅地點咧，地點會唔會係我哋成日去嗰啲蒲吧嗰啲咁樣嘅搞開 show 嘅地方，定係一啲古怪嘅地方啊？地點其實咧，我哋而家咧就喺度選擇緊，因為咧就其實係要想配合翻成件事，因為我哋想擺到有呢個頭先講到啦，職場紋身啊，甚至乎可能有少少 festival 唔係 exhibition 嘅介紹咁喺度，咁亦都有演出。咁變咗要包含到咁多嘢喺一個場地嗰度，我哋必須要係嚴選嘅呢樣嘢。咁所以而家我哋真係仲喺度選擇中，咁希望揾到個真係 perfect 嘅地方，又可以俾到大家有嗰種情懷，最緊要係啦。即係如果冇嗰種情懷，我求其搭個台咁樣去表演就冇用咯，因為嗰件事都係夾埋嗰個表演場地嗰種 feel 嗰種感覺嚇，同埋 jazz 曲。咁嗰陣嗰味道就擠晒出嚟㗎啦。係啊，所以都要靠大家嘅。
係即係如果大家個個都咁樣着去咧，就一定會有嗰一種感覺會嘅擠到出嚟會嘅嘅。，希望係嘅，因為去台灣我哋表演啦，都係嘅，我哋嗰個Rockabilly 嗰個表演嗰個 show，甚至乎我日本睇過一啲Rockabilly 嘅演出啊樂隊，佢哋睇嗰啲觀眾都係梳晒飛機頭啊，或者啲女仔係喎，係日本多啲嘅喎，喺日本啊，應該日本係好多。嗰次 Felix 上嚟話上YouTube 都可以 search 下嗰啲扭係啊 rock 嗰啲片。冇錯而家到大家最心急嗰樣嘢咧，就係聽下 Big Rock 嘅手支牌，唔係，我再講一次，就係聽呢個大支嘅 Big Rock 嘅首播啊，歌曲首播。係啦，首隻歌曲嘅 demo。講多次歌名。打工仔原曲。好，謝謝你哋，拜。拜。一早起身，我冇話掛，點都好返工我唔啱，老闆當然未